大家好，我係 Jenny，專務服務我哋香港人喺深圳揾適合嘅租盤同埋靚盤。今期嚟到光明嘅中心區域，陣間要大家睇一個質素高、價錢平、配套靚，而且過關嘅方式比較多樣嘅一個樓盤，而且都非常之受我哋港人朋友嘅歡迎嚇。咁光明成個居住範圍咧係非常好嘅，佢嘅城市面貌比較新啦，而且公園又多，新鮮空氣都好嚇，而且交通又方便喎。依家咧已經推通咗13號線，都可以話去深圳灣關口都方便，或者係去福田關，或者坐高鐵都得㗎喎。咁先同大家介紹下交通情況啦。我身後就係6號線光明大街站嘅篤出口，行到屋苑咧就200米，可以話係個地鐵口嘅小區嚇。咁過關我可以選擇高鐵去嘅。我哋呢一度去光明城高鐵站咧就4個站19分鐘，或者你由屋企咧打車過去光明城咧都係10分鐘出頭時間嚇。咁光明城嘅高鐵站咧，佢每日係班次好多，可以翻到香港嘅西九龍嘅。咁如果話地鐵咧，我哋可以搭翻呢條線去到深圳北站換乘4號線咧，大概1個鐘頭可以去到福田關口啊。咁如果話想去深圳灣關口咧，都可以去到上屋站再轉翻13號線，都係可以去到深圳灣關口㗎嚇。咁地鐵出行係方便嘅，不過時間會少少長，適合我哋有作為度假屋啦，或者係退休嘅人士。咁我哋除咗話交通方便之外咧，樓下係有商場嘅。我哋自己咧有個啱開嘅商場，而且人氣好旺，入邊咧食嘢嘅選擇非常多啦，同埋啲食鋪好旺啊，仲有盒馬鮮生超市呢啲配套係非常之好㗎啦。咁而且我哋嘅單位質素咧都比較高嚇，最主要係話價錢咧都比較平啲嘅。呢一度咧我哋2000幾就可以租到1房嘅單位，咁最大嘅4房單位咧都只需要6000幾蚊嘅呢個租金嚇，性價比係非常唔錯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出發過去睇下個小區嘅詳細情況下先。嚟到高區嘅35樓，咁我哋先睇下呢一套咧，佢係屬於大單房嘅間隔嚇，都係呢個小區佢最細積嘅單位，41個平方。咁佢個間隔咧就類似一個傳統嘅酒店式嘅間隔，一眼望得穿嘅單位咧都帶咗有露台。詳細睇下佢嘅配置嚇。咁入門呢一度咧，佢係用翻智能鎖，我哋用密碼開門為主。咁樣過嚟嘅位置咧，佢就有個細嘅圓軍櫃喺度嘅。下邊呢一度咧係做咗有鞋櫃㗎嚇，打開嚟咧大概係可以放到10對鞋左右嘅。中間咧都可以放啲嘢，上邊咧佢都有儲物空間嚇，可以放啲紙巾啊呢啲嘅。咁過嚟位置咧就係個細嘅開放式嘅廚房啦。呢個廚房咧佢係做咗有上下儲物櫃㗎嚇。咁配咗咧有抽油煙機啦，同埋電磁爐，有星盤嘅。呢一度位置咧佢就係一個洗衣機，呢個洗衣機質感咧都 OK 㗎嚇，係3星嘅呢個品牌嚟嘅。OK，咁對隔離仲有個雪櫃嘅，陣間再睇下雪櫃嘅情況。我哋先睇下對落呢一度嘅洗手間嘅情況。洗手間嘅空間其實 OK 嘅喎，佢門後邊咧係個企工位置，出邊咧就係個坐廁啦，同埋上邊咧佢係用翻電熱水器沖涼嘅。隔離位置咧又做咗個比較大嘅鏡櫃啦，同埋個洗手池嘅。好，咁門後邊咧就係我哋嘅沖涼位啦，企工位置有做到乾濕分離嚇，咁配咗咧有花灑，同埋咧佢上邊都有個換氣機嘅。呢個單位咧佢係黑廁嚟嘅，不過有換氣機咧都可以話換下氣啊。好，咁我再睇下內籠嘅空間啦。呢一度咧佢有個雪櫃嘅，雪櫃咧就係單開門嘅。睇下個情況下，呢個單位咧佢嘅雪櫃唔算係好乾淨嚇，呢一度咧有少少污糟嘅，不過呢啲咧都係可以清理翻嘅。而且咧佢之前就得翻一個租客嘅，呢個咧算係第2次出租客，入邊嘅雪櫃封條咧未拆細嘅。我哋再睇下內籠呢一度咧，佢就擺咗一啲家私喺度啦。咁有個雙人床啦，1.5米嘅尺寸。咁佢隔離咧係有配咗有個長頭櫃嘅，咁佢兩邊咧其實都有充電位置嚇，反而咧呢個長頭櫃可能擺喺呢邊咧會實用啲嘅，因為呢一度咧有少少阻住個充電嘅位置。過嚟啲咧就係我哋嘅雙人梳化啦，比較大嘅雙人梳化，咁仲有個茶幾。咁仲有隔離有個大嘅衣櫃，呢個衣櫃咧佢冇做到頂嚇，佢咧係4扇門嘅。咁對於我哋掛衫褲嘅話，係1到2個人係足夠嘅。
咁佢全屋咧個地板就係用翻個木地板，係比較溫馨啲嘅。上邊咧佢都係有配咗比較暖光嘅呢個吊頂啦，同埋啲燈光，同埋咧都有冷氣㗎嚇，成個品質係唔錯嘅。咁呢一度出去咧麻雀雖小，不過佢係有大露台嘅喎。呢一度咧佢都有窗簾布可以隔開嚟。同埋有個玻璃躺門，咁個露台咧就比較細啲啦，佢係比較長條式嘅，咁啊比較窄啲啲。好，咁望下佢嘅景觀咧，其實都開揚㗎嚇。呢一度35樓已經屬於係高區啦，所以望出去咧係比較望得比較遠啲㗎啦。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地鐵嘅位置，不過嚟過嚟咧呢個位置係聽唔到有咩地鐵聲音嘅。前面咧係綠油油地嘅景觀。OK，咁晾衫嘅話，佢呢一度咧，佢都做咗有晾衫架嚇，同埋咧做咗有防盜網嘅，所以咧都安全問題咧就冇問題嘅。好，咁同大家報下呢個單位佢嘅租金係租到2600蚊嘅價錢嚇，咁物管費同埋水電費咧就係我哋租客自己承擔㗎啦。我哋再睇下大啲啲嘅單位先，再嚟到18樓，咁我哋睇下呢個單位咧，佢係端頭位置嚇，咁隔離咧冇其他單位嘅。咁佢呢一度咧仲有個窗，所以佢門口嘅光線係比較好啲嘅。咁我哋詳細睇下呢個單位咧，佢係70方2房嘅單位嚇。咁佢都係明火煮食嘅。先睇下個間局啦。入門咧，佢都係有個玄關櫃喺度嘅。咁呢個玄關櫃咧大細其實同啱先個單位咧係一樣㗎嚇。咁個門咧，佢都係用翻密碼開門嘅。咁個間隔咧就係呢一度咧係套廁嚟嘅，呢邊咧就係個廚房，出邊咧仲帶咗個生活露台，入邊咧有2間房同埋一個客餐廳。我哋先睇下洗手間嚇，呢個洗手間咧佢有做到乾濕翻嚟嘅，大細咧同啱先嗰個單位其實都差唔多。咁呢個單位咧其實佢係第一次出租下，所以佢家電咧其實有部分未配齊嘅。房東咧係有講話，如果需要啲咩電器咧，可以嗌佢再補充翻嘅。勁怪呢啲大細咧，其實都差唔多。門後邊咧，佢都係個沖涼位置有做到乾濕翻嚟嘅，同埋配咗有花灑頭啦，同埋有啲放水頭水冇漏嘅架仔。咁換氣機咧都一樣有㗎嚇。好，咁再睇下對落嘅廚房位置啦。呢個廚房咧，佢都係做到緊廚獨立廚房嚟嘅。咁佢呢一度咧入去咧，佢係個雙一字形嘅呢個細嘅廚房空間嚇。咁咧呢度咧佢都有擺個單開門嘅雪櫃。咁個雪櫃咧佢而家未通電嘅狀態下，第一次出租嘅單位。咁呢一度咧佢係有個星盤啦，同埋上下嘅儲物櫃空間係比較多㗎嚇，因為兩邊咧佢都做咗有儲物櫃嘅。咁入到嚟呢個單位其實比較住家啲，因為咧佢係有抽煙機啦，同埋有一個可以明火煮食嘅爐頭，下邊咧都有儲物櫃嚇。咁呢一度咧佢仲係有個生活露台嘅，呢個生活露台咧佢就可以喺呢一度出到去嚇。OK，佢咧有個洗衣機喺度嘅，不過佢依家可能放喺出邊嚇，所以有少少污糟嘅。可以嘅品牌，不過咧就冇帶烘乾功能。我哋晾衫咧，佢上邊都做咗有晾衫架嘅。咁露台細露台呢一度咧，佢就冇做風窗啦。佢咧呢一度可以望得比較開揚啲嚇。前面咧都係綠油油地嘅景觀。咁個生活露台咧其實算唔係好大嘅。好，咁我哋再睇下內廊嘅空間啦。呢一度入嚟咧，2間房同埋客餐廳。我哋先睇下客餐廳嚇，呢一度咧佢有擺住個4人位嘅餐台係靠牆擺嘅。咁正常用咧，其實可以拉出嚟啲用下。咁sofa 咧，呢個 sofa 非常之大喎，可以坐4個人係冇問題嘅。中間咧有個大嘅茶几，咁隔離嗰個位置咧其實仲有個電視櫃啦，同埋有個親凳咧喺嗰邊嘅。咁咧到時如果話有電視嘅話，就可以移過嚟用啦。咁前面咧係綠地玻璃窗嚇。我哋先睇下呢一度其中一間房，呢間房咧佢依家都冇配到有床嚇。咁到時咧我哋可以嗌房東咧去補翻呢個床嘅呢啲家私嘅。咁入邊咧已經係擺咗有個2扇門嘅衣櫃喺度嘅。咁呢個衣櫃咧大細其實都可以㗎嚇，放啲摺疊嘅衫褲啦。冇問題嘅，咁而且佢呢一度咧都有個飄窗位置，望出去咧同生活露台嘅感覺係一樣嘅。咁地面咧房間佢就係用翻啲木地板，客餐廳咧佢就係用呢啲瓷磚色㗎嚇。整體上咧採光係非常唔錯嘅，
上邊咧佢都有呢啲燈光啊同埋冷氣嘅設計，房間咧都有獨立嘅冷氣。咁呢一度咧佢客餐廳呢一度佢就係一個落地窗啦。咁望出去咧，呢一條咧就係我哋嘅地鐵6號線嘅地鐵啦。咁遠處咧係望得好虛榮㗎嚇，冇咩遮擋嘅。再嚟睇下第二間房，呢間房嘅採光咧會靚啲嘅，因為佢係雙面採光。呢一度有個大嘅飄窗位置啦，同埋入門嘅門後邊呢一度咧，佢都有個落地窗嚇，所以採光係非常唔錯嘅。不過咧就窗簾啊呢啲佢暫時未配到，到時可以嗌房東去補翻呢啲傢俬係冇問題嘅。咁張牆咧都做得比較大啲，有成2米嘅呢個尺寸嚇。呢張牆非常之大，不過牆墊咧都仲暫時未配到。隔離咧有個兩扇門嘅衣櫃，呢個衣櫃咧大細同埋款式咧就同我哋啱先個單位個房間嘅係一樣㗎嚇。好，咁咧同大家報下呢個單位，佢嘅租金咧係租到4300蚊嘅價錢嚇。咁咧其他嘅物管費同埋水電費咧就係我哋租客自己承擔㗎啦。我哋再睇下大啲嘅單位先。我哋再嚟睇大家睇啲大啲嘅面積3房同埋4房嘅單位嚇，咁佢呢一片咧佢就係住宅嚟嘅，其實係同一個大嘅社區，不過咧每個有自己獨立嘅呢個花園嚇。咁我哋呢個花園咧就住家範圍好濃厚啦，佢咧配咗有泳池啦，同埋啲園林嘅空間面積咧會仲加大嘅。咁呢邊咧佢就比較多啲小朋友啦，同埋啲住家嘅呢啲喺呢邊嘅。咁入邊咧配咗有啲兒童嘅玩樂區域啦，超大㗎嚇！咁依家已經係放學嘅時間啦，已經有比較多嘅小朋友喺度玩緊。好嘅，我哋依家咧上去睇下個房嘅情況先。我哋上到高區29樓嚇，咁睇下呢套單位咧，佢面積係89個平方，3房2個洗手間嘅呢個間隔嚇。咁配置咧門一樣係用翻智能鎖，門嘅右手邊呢一度咧，佢係做咗有個比較細啲嘅玄關櫃喺度嘅。咁佢上下櫃都有㗎嚇，可以放個10對鞋左右喺下邊啦。中間呢一度咧，佢仲有個抽筒㗎嚇，上邊咧都有儲物空間。好，咁啊過嚟嘅位置咧，佢就有做個比較大嘅儲物櫃喺度啦。咁儲物櫃嘅下邊部分咧都可以放鞋㗎嚇，咁放個20對鞋咧，我覺得係可以嘅。3扇門嘅呢個大鞋櫃。好，咁啊中間咧都有個開放式嘅儲物空間，上邊佢都可以放啲紙巾啊，同埋呢邊咧佢有個半透明式嘅大玻璃門嘅呢個儲物嚇。好，咁成個間隔咧係好闊落嘅，佢呢一度咧出邊係客餐廳嘅位置嚇，呢邊咧佢就係餐廳同埋廚房啦。咁呢個餐廳咧，餐台依家係擺住個4人位嘅餐台，如果話人多嘅話，拉出嚟用咧6個人用餐係可以㗎嚇。廚房咧佢做嘅係半開放式嘅喎，咁中間咧係做咗有個島台嘅，島台咧做得比較高啲嚇，啲電器咧可以擺到入去。咁呢一度咧，到時如果有咖啡機啊呢啲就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啦。入嚟廚房嘅位置咧，佢就係做個 U 字形嘅空間嚇，2個人同時煮食咧係可以嘅。呢邊咧佢配咗一個消毒機嚇，咁2個爐頭明火煮食，配咗有抽油煙機同埋一個比較大啲嘅星盤。咁佢仲係名廚嘅設計嚇，有通風透氣嘅地方。咁再嚟睇下客廳嘅空間啦，客廳咧係比較闊落啲嘅，咁配咗有電視櫃啦、電視機，中間咧有個茶幾，同埋有張比較大嘅梳化。呢個梳化咧係3人位嘅，質感咧唔錯嚇。隔離位置咧仲有個雙開門嘅雪櫃嚟嘅，咁呢個雪櫃咧都睇下。有通電狀態嘅嚇，冇味道，同埋咧都幾乾淨嘅。出邊咧就係我哋嘅露台啦。因為陽台咧佢係比較大啲啦，有個洗衣機喺度。咁咧佢呢邊咧佢仲有個洗拖把嘅位置啦。好，咁上邊咧係有做到晾衫架㗎嚇。呢一度望出去咧都開揚嘅，比較高嘅單位係遠處咧可以見到有啲山景啦，同埋地鐵喺我哋下邊。遠處咧其實遠遠地係可以見到呢一度咧有一片嘅湖景嘅。好，咁個風咧都唔錯㗎嚇，好涼爽嘅。我哋再睇下內廊啦，佢有3間房同埋2個洗手間。呢一度咧係客廁嚟嘅，客廁咧都比較闊落啲，有做到乾濕翻嚟，配咗咧有沖涼嘅旗杆位置啦，同埋佢都係名廁嘅設計嚇，花灑啊、坐廁、洗手池、鏡櫃呢啲全部都有齊晒。再嚟睇下
我哋嘅睡房啦，第一間睡房，呢間睡房咧係將米半嘅床下做咗榻榻米嘅設計，下邊咧都可以有儲物空間嘅。咁呢一度咧都有啲啲嘅儲物空間嚇。不過呢個房間咧大細係可以嘅，係冇做衣櫃㗎嚇，佢做咗一個儲物加書台嘅呢個一體式嘅呢個傢俬喺度嘅。咁如果話屋企有小朋友需要讀書或者辦公嘅話，呢一度咧就可以㗎嚇。上邊呢一度咧，到時可以放啲日常用唔到嘅鋪被放入去。好，咁我哋再嚟睇下第二間房啦。呢間房咧都相對大啲嘅，咁佢係有兩邊落床嘅，張床咧係米半嘅尺寸嚇，嗰邊咧有個飄窗位置，咁呢邊咧佢就有個大嘅衣櫃喺度啦。呢個衣櫃咧係兩扇門嘅嚇，咁我哋1到2個人嘅衫褲咧係可以擺得好嘅，上邊咧都可以放啲日常用唔到嗰啲嘢收翻入去。好，我哋再嚟睇下主人室啦。咁主人室咧係個套房嘅設計嚇，佢配咗咧有套廁嘅。呢個咧套廁嘅空間其實都可以㗎嚇，都相對闊落嘅。咁呢一樣咧都係明廁嘅設計。咁呢邊咧佢採光會仲加靚啲嘅，企缸位置咧都有做到乾濕分離嘅嚇。好，再嚟睇下睡房區域啦。睡房咧張床係好大㗎嚇，呢張床有成1.8米嘅尺寸，而且佢係可以實現到3邊落床嘅。呢邊咧佢類似一個落地玻璃窗咁樣嘅，飄窗咧係比較矮啲啲㗎嚇。咁呢邊咧佢一樣係做咗個大嘅衣櫃喺度，同埋咧有個長頭櫃喺度嚇，啲衫褲咧夠晒放嘅。好，咁同大家睇下呢套單位，佢嘅租金係租到5300蚊嘅價錢嚇。咁物管費同埋水電費咧都一樣係我哋租客自己承擔嘅。好，我哋而家喺25樓，咁睇下呢套最大面積嘅120個平方，做到4房2個套廁嘅單位。咁啊間隔咧佢係南北通透下，超級闊落嘅，而且入邊咧都好新淨，家私家電咧齊全嘅。我哋先睇下入門嘅位置咧，佢係一個鞋櫃嘅位置嚇。本身咧係有個露台，咁房東咧就喺呢一度做咗兩邊嘅鞋櫃喺度，咁啲鞋咧就大概咧放個10對左右咯。呢邊咧佢都有嘅對稱式嘅。好，咁呢一度咧佢入門先係有間細嘅睡房，呢間睡房咧做嘅係榻榻米嚟嘅，張床咧係有1.2米左右嘅尺寸嚇。咁呢邊咧佢仲做咗有個大嘅衣櫃做到頂㗎嚇。好。咁房間咧，佢都係有獨立嘅空調嘅。再嚟睇下內籠，呢一度入到嚟咧就係超闊落嘅客餐廳啦，而且係南北通透雙露台㗎嚇。呢邊咧佢都有個露台，呢邊咧佢就係個大嘅飄窗位置，出邊咧其實仲有個細嘅生活露台嘅，採光同埋通風咧係非常好嘅。呢一道窗咧都可以打開嚟㗎。OK，咁個餐台咧有4到6個人嘅呢個餐台位置嘅。好，咁再睇下廚房，廚房咧係有玻璃桶可關注，入邊嘅空間相對可以㗎嚇，一字形嘅空間，配咗有2個爐頭、抽油煙機啦，同埋星盤，上下儲物櫃咧都有做齊嘅。咁呢邊咧佢仲有個雪櫃喺度，呢個雪櫃咧睇下先 ，OK 都有清理乾淨嘅。出邊咧就有個細嘅生活露台啦，呢個生活露台咧佢都有門可以關注㗎嚇，出邊咧就擺住個洗衣機。呢個洗衣機咧唔算好乾淨，放喺呢個位置咧都需要經常清潔下先會好啲嘅。好，咁我哋再睇下客廳嘅情況啦。客廳咧就超級闊落嘅，佢咧擺住個大嘅 sofa 喺度，咁中間咧仲配咗有茶几啦同埋電視機呢啲嘅。好，咁再睇下露台嚇，呢一個陽台咧就好大啦。咁佢出邊咧係做咗有家政櫃嘅，可以喺呢度洗衫啦，或者係洗啲嘢嘅，上下嘅家政櫃咧都有做。晾衫嘅話都可以晾喺呢一度嚇，佢呢一度做咗有晾衫架嘅。呢個露台咧做得比較大啲啲啦。咁望出去咧其實都 OK 嚇，呢一度正前方其實有2個流動會遮住，不過前邊呢一度咧都可以望得出去嘅。好，咁我哋再睇下入邊嘅其他嘅睡房情況先。咁呢一度入嚟咧，先係第2間房嚇。呢間房會大啲嘅，咁佢個床咧都係做翻呢啲儲物式嘅呢個床下3邊落床冇問題嘅，雙人床1.5米嘅尺寸，隔離咧就係個大嘅飄窗位置啦。咁呢間房咧佢仲做咗個好大嘅衣櫃喎，呢個衣櫃咧都足夠1到2個人嘅衫褲擺到開。
好，我哋再睇下入邊嘅情況。呢一度咧係我哋嘅客廁啦。呢個客廁咧佢空間大細係冇問題㗎嚇，不過咧佢就冇做到乾濕分離喎。隔離位置有個比較大嘅飄窗係微廁嚟嘅，唯一不足咧就冇做乾濕分離。咁坐廁啦、洗手池、鏡櫃呢啲係有齊嘅。好，我哋再睇下。呢一度咧係主人室嚇，先睇下第3間房。呢間房咧其實同啱先第一間房係有啲類似嘅，都係做個榻榻米1.2米左右嘅尺寸。咁啊，佢都係有衣櫃㗎嚇。呢個衣櫃咧係鉗入式嘅，都係兩扇門嘅大細。咁中間呢一度咧，佢有個好大嘅空間。其實如果話有需要辦公嘅話，呢一度可以加個書台嚟用都可以嘅。好，我哋再嚟睇下主人室啦。主人室咧都超級大嘅。呢一度入嚟咧，佢先係有個套廁嚇。呢個套廁咧就非常大，不過咧一樣嘅問題就冇做到乾濕分離嚇。空間咧係非常唔錯嘅，同埋有座廁、鏡櫃、洗手池呢啲全部都有齊嘅。咁門後邊呢一度咧，佢反而係做咗個儲物櫃喺呢度，上下儲物櫃嚇。咁呢間住人室咧，類似一個獨立嘅套房咁樣嘅感覺。OK，咁呢個單位咧。佢呢邊佢就做個好大嘅呢個空間，不過床咧就暫時冇配，到時咧可以嗌房東可以配齊嚇。咁佢係綠地玻璃窗啦，採光係唔錯嘅。呢邊咧佢仲有個衣櫃喺度，衣櫃咧就喺呢個位置嘅。不過對於其他單位嚟講咧，呢個衣櫃反而唔算大嚇。好。咁咧佢兩面採光喎，呢邊咧都有飄窗位置。佢呢個房間咧都做到南北通透嘅，望出去咧都唔錯嚇。前面可以見到有啲綠油油地嘅景觀。好，咁呢個單位咧同大家睇下個租金嚇。呢個租金咧係租到6500蚊嘅價錢嘅。好，咁我哋再就睇睇大同埋細1到4房嘅單位啦，落去做翻個總結同大家參考下先。我依家所在位置咧就係我哋屋企樓下嘅商場啦，星河嘅 Coco City。咁呢間商場咧都係舊年12月份啱啱開業嘅，人氣咧一直都好旺嘅。咁入邊咧佢都有全光明唯一一個嘅冚蟹先生嚇。咁冚蟹先生咧入邊嘅購物咧係非常之豐富嘅，有水果啦，同埋有啲海鮮啦，同埋有啲麵包都好出名喎。仲依家咧仲有買啲花花草草嘅，可以話我哋日常嘅生活購物咧喺入邊可以完成嘅。咁呢間商場入邊除咗話冚蟹先生之外咧，佢都有好多嘅咖啡啊、奶茶店，同埋啲衫褲店啦、麵包店啊、藥房啊，同埋啲賣眼鏡嘅電子產品，呢啲都係齊晒㗎嚇。可以話我哋6樓咧就可以滿足晒我哋日常嘅生活需求嘅購物啦。咁除咗話呢個位置咧，我哋搭翻地鐵一個站可以去到鳳凰城嗰邊，仲有2個大嘅商場喎，總共咧有15萬方嘅體量。逛商場嘅呢一度咧人氣就超級旺嘅。咁除咗話我哋配套唔錯之外咧，我哋地鐵出行都非常方便嚇，因為地鐵咧轉過嚟同大家睇下嚇。咁咧就係我正前方呢個位置啦。咁行過嚟其實就200米嘅距離嚇。我哋咧步行嘅話，我行得慢啲咧3分鐘都可以行到呢一度嘅。咁我哋翻關口咧可以話選擇高鐵翻去啦，或者係地鐵翻過關都可以㗎嚇。呢一度靠近光明城嘅高鐵站，我哋搭翻4個站19分鐘嘅時間可以搭翻光明城嘅高鐵翻香港嘅西九龍，或者係直接搭地鐵咧到深圳北站再換乘4號線咧1個鐘頭可以過到福田關口㗎嚇。咁如果話地鐵過關嘅話，其實時間係比較長啲嘅。呢一度咧如果話係通勤嘅話就唔係好適合。如果話係我哋退休人士啦，或者係間中過嚟做下度假屋嘅話，呢一度唔錯嘅，周圍環境又靚啦，個房嘅質素咧都唔錯。最主要係話房間嘅價錢咧都還可以㗎嚇，選擇比較多，有1房、2房、3房、4房，咁根據自己嘅需求嚟揀咧就好多選擇㗎啦。好啦，咁咧我哋今期嘅介紹就到呢度。如果話你覺得呢個租盤係有興趣想約過嚟睇嘅話，我哋屏幕上方有2個二維碼，大家可以掃碼添加我嘅 WhatsApp 或者係微信，或者係你想了解深圳其他地方嘅租盤信息都可以隨時聯絡我嘅。我哋就下期再見啦，拜拜。